喲，嚟到倒數比賽嘅第5日啦。呢啲咧係我今日要飲嘅水，日日都係7 lit。早期啊，我竟然夠膽死喺比賽前嘅10日左右啦，又暴食，直接重咗2公斤。咁教練都同我講，喺比賽前暴食個狀態一定係唔好噶啦，接受呢個事實啦。咁冇辦法啦，自己做得唔好，係要學識自己點樣調節你個心態，唔好俾壓力將你玩完咯。咁我都已經玩完咗噶啦，所以我依家已經唔期望結果會有幾好。本身都咳得唔夠乾，早期真係好唔開心啊，因為我偷食完之後覺得自己好廢。我同過好多朋友仔傾，同我講，其實你都係第一次玩比賽啫，你食都食咗啦，你唔好再怪自己啦。我明，但係我就係做唔到。呢幾日個心態慢慢都已經調節翻好少少，剩低幾日啦，咁就真係所有嘢做盡佢，冇捉到嗰個輸贏咁緊啦，令自己放鬆少少。身體好低碳水啦，又要 hold 住 training，又要加咁多嘅 cardio， 個人會好攰。你聽下我之前去旅行嘅片，同埋我依家講嘢把聲爭幾遠。咁飲咁多水咧，有啲腳部浮浮，跟住個頭好暈暈地嗰啲 feel， 傻傻地。今日係死亡操腳日，剩低幾日咧食嘅嘢就肉全部雞胸啦。但係我竟然唔使斷碳水喎，跟住菜就食蘆筍，蘆筍可以幫你排尿。最辛苦嘅就係踩機，因為每日仲要踩2個鐘。另外一個問題就係蘆筍真係好撚貴，再乸攰都要焗自己出嚟做 gym， 他媽的！我比完賽啊，我想做就做，唔做就唔做。我成個禮拜、成個月都唔會再做 gym， 我一世都唔會再做 gym。哇大佬，我啱啱行路嗰時咧攰得滯啦，我擘大個口咁樣行，有隻嘢飛咗入我嘴度啊！哎呀，我食咗，我唔知係咪食咗，我就唔知個卡路里點計。嚟到倒數第2日啦，係咪今日後樓梯就唔使再行2個鐘cardio啦？今日操嘢係我覺得最攰嘅一次咯，全身嘅 training， 仲有2個腳嘅動作，仲要係死亡動作咯，一個 hip thrust， 一個保加利亞救命。有啲位咧好似同我有仇咁，係咁喐，有啲位咧又好似當我係個女咁樣摸下咁樣，完全唔撚掂。佢叫我圍住呢條嘢看精咯，有陣油益味咁啦，知點解？喂，我真係一滴汗都冇出過咯，納米汗精完全冇撚用，千祈唔好嚟呢間做。準備比賽嘅人有咩感想？仲有1分鐘要飲晒啲水。準備比賽嘅人有咩感想啊？仲有1分鐘要飲晒啲水，我唔記得要飲水。死啦！咩料啊？你唔好睇呢啲住啦，而家喺度食煙。我未見過人咁樣食煙，大佬咩料啊？你睇下我條褲，啱啱去嗰啲桑拿房偷嘅。啱啱咧搽咗啲顏色落去度，變咗飛豆。聽日幫我咧拉幾塊呢個餅乾俾我食，比完賽之後食啊！聽日又有得食餅，又有得食串燒燈串。佢冇寫話歡迎我哋食喎。大佬攞咁多塊做咩啊？黐線㗎！你聽日比完賽即刻攞俾我啊！你哋唔好食啊！睇下皮音先啊，你唔整啊時間啦，而且我哋間酒店一層酒店，啲教練咧送咗啲禮物俾我，哇型喎呢件，名牌衫嚟嘅，幾有 feel。呢件型喎，送咗2塊曲奇餅，係聽日比賽嗰時食嘅。自己已經偷咗5跟住塊㗎啦。咧呢個咧就係酒店送俾我嘅特別禮物。今晚咧瞓翻個好覺，然之後聽日就迎接攞第5名嘅人生。嚟到咗 show day， 終於等到呢一日啦！飲翻杯咖啡先啦，得咁少。食埋定得100克白飯，去教練酒店化妝，終於唔使對住呢個死人樣。係咪 Uber 啊？係。 2,000 years later， 撞到我老友啊！加油啦，之前！依家咧準備食嘢，睇下呢個米餅，即刻啪啪俾大家睇。都係我最靚嘅教練 Maggie。喂兄弟啊，我翻米餅啊！好。話咁快咧，都差唔多開始要準備上台啦。呢個時候真係好緊張啦。
我望到身邊啲女仔咁乾身呢，我開始後悔當初點解我要暴食咁多次。好彩都有我教練 Maggie 陪我啦，同埋我個 friend 等我可以安心啲。其實我嗰陣時就係個腦好懵，唔知自己喺度做緊乜，一味喺度俾人補有練 posing。玩號碼牌，都話都係同我一開始咁講啦，唔抱太大希望，淨係希望有 call out 就已經 OK 嘅啦。喺我幾年前已經有幻想過要玩嘅健美比賽，我準備咗9個月嘅健美比賽，我每一日夜晚瞓覺都幻想嘅畫面嘅舞台，終於要上台啦！一切都好唔真實，好緊張，但係呢一刻我淨係合埋隻眼，唔理自己做得好唔好，諗翻起我之前每一日行嘅2個鐘樓梯，食嘅每一啖嘢，我有做得唔夠好嘅地方，但係我覺得今次我真係盡晒力啦，無論結果係點都好，我想好好享受呢個舞台。呢度吊位呢，即係越靠近中間位置就越有機會攞到好成績。我嗰陣時俾人吊咗下位，心情都幾開心。然之後又突然間俾人嗌返去後線啦，我又好鬼驚啦！我係咪已經俾人 fail 咗？然之後就喺後面強顏歡笑，我啲 friend 話我塊面閪晒咯喺後面。緊接住我哋有204號嘅梁一彤。緊張啦，睇下咪你支持嗰位運動員啦。季軍屬於106號。女子比堅尼青年組嘅亞軍係174號嘅黃嘉就好開心，亦都係大量嘅尖叫。嗱，恭喜晒174號嘅黃樂耀係我哋嘅亞軍得主，先帶上呢面嘅獎牌。3級亦都係我哋嘅專屬獎座，我哋一齊望一齊。亦都係大量嘅尖叫。咁恭喜晒174號嘅黃樂耀係我哋嘅亞軍得主，先帶上呢一面嘅獎牌。3級亦都係我哋嘅專屬獎座，我哋一齊望住相機，影張合照。個樂耀嘅 fans 啊，尖叫聲、掌聲俾多啲先啦！恭喜晒！翻嚟呢下真係幾興奮，完全估唔到竟然會有個人仔攞咯，因為真係暴食咗太多次，我原本以為係會最多第5名嘅咋，真係好開心。行出嚟嗰下已經想喊咯。嚇！得獎咁手。喂，記錄一下。我真係唔介意啊！強啊！你睇下佢樣，咪之後我幾場都唔會贏㗎啦，因為。
173, 174, 106. Please come to the front line.最後嘅光樂耀。笑得好燦爛嘅嚇。OK， 恭喜晒！3甲冠亞軍繼續留。哇！冇嘢，佢無啦啦喺度嘢乜咁。唔該晒。玩完第二場啦，有咩感受？影下我各位老友先啦，多謝各位今日。係冷靜啊！今日勉強攞翻個亞軍啊，唔好意思，冠軍下次先攞啦，或者下世啊可能。一齊做，一齊做，一齊做。咪做做一次啊！做一做先啦。咩料啊，大佬？因為攞唔到第一啊，因為佢第二。恐怖啊個樣！哇，終於完啦，比完次賽，依家同我幾位兄弟一齊去邊度？去邊度？去邊度啊？去邊度？司機？廟街啊！廟街小食，呢個係大家最想食嘅餐廳。要咩啦？正啊正啊！我個餐點都未到，係咁攞我啲兄弟啲嘢食。我係咁捉人哋咧食整啲嘢。我要啊！我係咁捉人哋食整啲嘢食啊！但係好興奮啊！有雞髀食撈麵。點打咗？出已經喺度玩緊晒骰盅。你一就可以冇出聲，證明佢有啦。原來冇玩咁耐，打咗勁多啊！飲咗唔知幾多支水。喂，唔准睇嗰啲色啊！唔好睇嗰啲色啊！佢錄緊你啲色啊！你落晒。好啦，夠啦。喂，做乜係咁夾我啲牛啊？嗱，呢啲食煙群組仲喺度玩，都冇走喺度玩啲乜撚嘢咧？一個二個喺度食住先。會有冇人支持我哋落車打擊黑社會？我支持你落車。支持你打。你踩落去。打擊黑社會。雖然我最後冇攞到第一名，但係已經係超乎我預想嘅結果啦。真心好多謝教練、屋企人同埋我啲 friend 過嚟支持我。但係我最多謝嘅就係我自己，因為比賽真係好辛苦。講到點解咁想玩健美比賽，其實答案係點我都唔知。可能係我唔想我老咗之後諗翻起我一次都冇玩過，我覺得我會後悔。我唔想我人生有遺憾。趁後生有任何想做嘅嘢都即刻去做。我希望我以後一世都會係咁。